幾兩餸飯，兩餸30蚊。你買啊？泰式兩餸飯38蚊，38蚊，冇問題。泰國嘅呢個37、38，睇邊個好食啲啊？呢個就係蘿蔔牛腩、豆腐排骨，老滿啊！呢度都唔錯啊！呢個咖喱雞，煮嘅雞又冇咩雞味，咖喱又冇乜咖喱味咁咯，咩椰漿多啫。豬扒就唔錯，幾好味，幾入味。係中式一個好味，呢個又多又大份，37蚊仲平1蚊添。